真係冇諗過，龍爺真係可以出翻嚟。保外就醫仲未係真正嘅自由，低調啲啊，唔好搞事。跟住去醫院。於保外就醫期間，不得有違法違紀嘅行為，不得擅離或者更換指定嘅醫院，不得從事同醫療明顯無關嘅活動。如發現有上述違規，保外就醫立即終止，即時押返監獄繼續服刑。龍哥，點解咁嘅？嚇親你咧，佢哋夾得我好實嘅，交唔足期，過唔到關。哦，原來就係得我一個唔知，二仔你實知啦。知唔知唔緊要，最緊要嘅係阿爸翻出嚟啊嘛。二仔，呢輪辛苦你啊！議員嗰邊多啲同佢溝通，我唔方便出去。阿爸你放心啦，你好好休息，養好個身體就 OK 啦。以前嘅龍爺翻嚟啦，點會好似以前咁啊？就算係呃到人啊，呃唔到自己。喂，龍爺，馮助理嚟咗，拎咗花籃嚟，我代表黃議員嚟探你。唔見啊？係，我哋搞掂啊！龍哥啊，你放心俾烈仔處理啦。以前佢就咩都睇你頭啫，而家佢大個仔啦，識得咩叫擔大。你休息多啲啦。真係好準時喎！每日嘅1:3嚟呢度飲咖啡。韓輝龍出咗嚟，你應該知啦。佢嘅保外就醫係你批嘅，仲有判舊城區地契案敗訴，判石志陽去黑警。我覺得你以前唔會咁樣判，不過而家唔同晒啦，嗬。我都係根據呈堂證供嚟判案嘅啫，咩案都係咁判。你有新證供嘅，一樣可以上訴。份 A05嘅口供我睇過啦，唔夠料上訴。咁咪等下咯，或者將來會有一個唔同嘅結果啦。撥亂反正需要時間啦，嗬。我要走。我都要走啦，我要翻去查下點解殺石志陽嘅兇手會認埋殺韓江，點解明明兩單無關嘅案會捆綁埋一齊嘅咧？韓烈，你老豆當馮助理透明，咁嘅態度真係唔俾面我啫。俾個面你可以當飯食啊！我係擔心你老豆心情唔好，又唔知搞啲咩出嚟啫。咁你放心喎，我唔會俾我爸心情唔好嘅。得，我就係想聽你講呢句說話。阿爸，我買咗你最中意食嘅霸王白寶鴨啊！林姨一陣間都會攞嘢嚟食嘅。林姨話唔舒服，今日唔過嚟。咩事啊？唔清楚，不過應該冇乜事。佢交代我，你想食乜嘢，我去買。我咪買咗啦，你出去食飯啦，我陪阿爸得啦。阿爸，隻鴨咧係你以前細個成日帶我同阿哥去食噶，間店叫做福林啊，記唔記得啊？
我驚賣晒，特登2日前訂㗎。嚟啊，7葉。今日我哋兩仔爺咧就唔飲紅酒白蘭地啦，飲下啲啤酒，啤佢嚟。阿爸，其實依家有幾位叔父坐鎮，淨係賣丸仔都贏人哋幾條街噶啦。賭廳搭馬利錢又高啦，尤其係放數嗰一 part，我都拆開嚟做噶啦。嚟緊舊城區嘅土地發展，就係阿爸你想將行家嘅業務擺上台面嘅機會。嗰度將係第2個旅遊博彩業中心啊！我哋唔爭，就益咗舊城邦噶啦喎。多謝阿爸。其實阿哥嘅事，我一直都擺喺心入邊嘅。佢嘅仇，我一定會報嘅。你係唐軒，石頭，我哋由細到大都係咁叫佢嘅。我知你係佢女朋友，佢有俾過你張相我睇，又睇過你。我係林顯，我知啊，佢有同我提起過你。我可唔可以同石頭鞠個躬？希望有一日，我可以將佢送翻去警察墓園。我唔信石頭係黑警，係佢有幫警方同龍哥傳話，但我知道佢一直都冇收龍哥嘅錢。佢係俾人陷害嘅。佢查縱火案，查到一啲唔掂得嘅黑幕。佢查到個兇手根本就係頂包。呢單 case 一定有古怪。但係而家志陽死咗，咩線索都斷晒，唔怪之得佢一直喺度揾劉貓啦。係我話俾佢知，劉貓同人講佢見過真兇。我一直都以為真兇已經拉咗坐監，仲死埋添。兇手仲逍遙法外緊。石頭為咗查出真相，咁咪死咗。係啦，我有咩可以幫手啊？除非你都見過20年前嘅真兇。咁呢個真兇個樣有咩特徵？而家淨係知道係一個高大嘅男人，右肩上面有一條好似蚯蚓咁嘅疤痕。點都好，多謝你嚟睇字啊！我係韓灰龍個女人，你同石頭冇嫌棄我，我多謝你真。秦玉害咗我阿哥，我又害翻佢個仔。呢啲叫做一步還一步，佢哋兩仔爺都要死。
但係唔係而家。春者痛，愁者快。借得飲杯。阿爸，你知唔知啊？以前你同阿哥喺度，無論你哋做啲咩，我都會支持你哋噶。我信晒你哋噶。但而家唔同咯，阿哥又唔喺度，就剩低你一個。無論點都好，我都唔會俾你有事嘅。我知我冇阿哥咁叻，但我都俾心機做噶啦。你要我做嘅，我一定做噶。但你可唔可以俾啲時間我？少少時間我，你信我啦，好唔好？你講得啱，你阿哥死咗，我只係剩翻你一個仔，好好證明俾你阿哥睇，了咗我嘅心願。知道阿爸。有隻黑仔啊！阿哥咧爭人條數，自己香鬼咗，咁條數咪佢細佬孭翻啦。無啦啦孭咗條數，都幾黑仔喎！黑得冚到個表哥馬新寶啊！馬生寶啊！佢哋想點啊？條數唔使還啊！咁咪屈佢送貨還數咯。但係條僆仔咧又淆底唔敢做，日日俾人抦到豬頭炳咁你啊！呢度咧就你就唔使掠啊！有個做法官嘅老豆，冇人敢過你啊！喂，叫佢哋唔好打啦！我唔打，我幫佢哋送。咩啊？你真嘅？係，shut咗。嘅靚仔咧，老豆法官嚟噶嘛？我嘅當事人係無辜嘅。槍擊受害者係嚟自舊城區18歲嘅青年男子馬山寶。搞掂。落緊倉，等我收。你咪就係大法官嘅仔咯！打死你！我哋打我啫，冇嘢啊！冇嘢係嘛？冇。喺度。
佢真係有做，話係馬三寶個表弟，佢可以唔做咩？可能性只有兩個：第一，叫韓灰龍着草；第二，殺人報仇。好嘅，嗱，我馬上咧派人去醫院，同時我會通知海關。我去攞手令入屋，我驚佢報唔到仇，反而俾人殺入你口啫。做咩啊？救唔到噶啦！你而家入去送死噶啦！猛嘢響入邊啊！呢次我哋用條命做擔保，唔可以俾老爺出事啊！我知啊，冷靜啲啊！聽我講，死梗啦！走啊！揾唔到陸仔，龍爺佢哋根本冇上船。韓灰龍屋企嘅入屋手令，你有？林顯嘅人身安全受到威脅。點解？你將嗰份 A05嘅證供交俾我，目的係為咗咩啊？唔通你一早就知道縱火案嘅真兇就係韓灰龍？我唔知㗎。A05只係一個線索，個結果係點，其實我控制唔到。估唔到兜咗個圈，韓灰龍又斷喺你同我手。冇嘢㗎，後退啲，後退啲。嗰個死者係邊個？死者係你阿爸韓灰龍。點啊？喺度發現咗一件男性嘅燒肢屍體 ，confirm 咗啦，係韓灰龍，但係唔見林，可以做緊嘢。冇可能。喂，冷靜！我好冷靜，我好冷靜。我去睇清楚係咪我阿爸咋？冇入嚟！冇！唔放開我！唔開啊！冇啊！阿爸！唔係！擺佢出去！冇啊！冇睇住！冇！韓灰龍喺醫院潛逃，違反咗保外就醫嘅條例，需要你跟我哋翻去接受問話。當然，都可以等你去殮房辦完認屍手續先嘅。入邊仲有冇其他屍體？屋裏邊只係得一具男性屍體。係咪你阿爸？係我阿爸，韓灰龍。準備好車，接阿爸翻屋企。知道。暫時唔得，我哋仲要做死因鑑定。擺明就係燒死，仲有咩好鑑定啊？呢個係我哋警方正常程序，唔係針對你哋任何嘅人。仲有韓生，我哋之後要邀請你翻去警署協助調查。節哀順變。冇嘢好講喎，我阿爸點解喺嗰度，我都唔知。咁你對佢嘅死有咩睇法啊？我阿爸咁死法，除咗傷心之外，仲好嬲。你阿爸咁多仇家，咁你覺得邊一個係最有機會殺死佢嗰個？你肯定係謀殺。驗屍報告出嚟，咪可以肯定咯。今日等份報告出嚟再講。林顯唔見咗，
你唔擔心、唔緊張嘅咩？如果我話俾你知，我都喺度掛緊佢啊，信唔信啊？你最後一次見佢係喺邊，同埋邊個？或者我做一個大膽啲嘅推論，係咪有人想坐佢老豆嘅位，做咗啲大逆不道嘅事，俾另外一個人見到，就將佢殺人滅口？咩枕頭？你啲想像力都好豐富下㗎。如果你想盤我，請我律師過嚟。暫時未有咁嘅需要，不過你請定律師。咁好火嘅咩度？人哋啱死完老豆，咁盤佢？我覺得唔係佢做。唔通林顯先至係兇手？但林顯而家係匿埋咗，定係真係俾人殺人滅口咧？葉少，達 Sir 同我議員嚟咗。你前日探佢同佢講咗啲咩嚟啊？可以傾啲咩咧？咪就係勸下佢享下福咯，冇再為咗韓江一個死人搞震。佢又唔啱聽，我仲以為有人想教訓佢。好似話佢條女失咗蹤，仲未揾到屍體。收地計劃就嚟開鑼，諗下點樣控制翻個局面好過啦。唔好意思，葉少嘅心情仲未平復，請兩位見諒。理解嘅，麻煩你同佢講聲節哀順變啊！仲有一句好重要嘅說話想你轉達：以前係點，將來都會係點，唔會改變。我會將你嘅意思轉達俾葉少知。唔該晒。林顯呢就跟咗韓灰龍差唔多20年，雖然佢基本上都唔係點鬥黑幫啲嘢啦，但係佢生活圈子全部都同韓氏家族有關。簡單嚟講就係阿林顯呢冇乜朋友嘅。韓灰龍嘅死同佢一定有關係。如果佢未死嘅話，我哋一定要早過韓烈揾到佢。Madam，驗屍報告出咗嚟，韓灰龍居然唔係燒死嘅，佢死因係呼吸道堵塞引致窒息。法醫話喺死者肺部嘅內壁揾唔到灼傷嘅痕跡。不過就揾到一種纖維物，係同現場枕頭嘅物料相當吻合，相信佢喺火燭前俾人用枕頭焗死。用枕頭焗死韓灰龍？喂，佢係老啲啫，但係咁樣殺佢都唔係。關鍵咧就係啲血，法醫喺啲血入邊咧揾到鎮定劑同解藥納洛酮嘅成分。有納洛酮，咁即係個兇手係焗暈咗佢，再整醒翻佢，然後再用枕頭焗死佢。再放火？唔係啊！如果你知道自己俾身邊最親近嘅人呃咗20幾年，咁樣做一啲都唔出奇。現階段，我哋要盡快揾到林顯，做嘢。Yes, madam. Yes, madam. 你嚟揾我係為咗咩事啊？你可唔可以話俾我知呢幾日究竟發生咗啲咩？咁你揾我
係因為我同石志陽嘅關係，定係因為我係警察？係因為你係警察。院長，唐模板嚟咗，唔該。坐。啱啱喺 Facebook 嗰度買多咗杯俾你。有單 case 想諮詢下你嘅專業意見。林顯係虎岩木棚區縱火案嘅生還者，佢殺咗韓灰龍，係希望為佢嘅屋企人同埋所有嘅受害者攞返個公道。而家佢想自首。咁好簡單啫，根據程序移交立案咪得咯。知道韓灰龍係縱火案真兇嘅呢個線索，係由你俾我嗰份 A05證供嗰度攞到嘅。當初石志陽問你嘅時候，你冇講到，但係後來你又將呢份證供交咗俾我，當中嘅原因係乜嘢啊？有咩人有咁嘅能力去陷害一個總督察咧？佢一定好熟悉警隊裏邊嘅運作，而且佢仲可以調動各方嘅資源，所以佢喺警隊裏邊一定處於一個好高層嘅位置。講白啲，即係大家嘛。你明知有機會指向佢，都將呢份證供交俾我，即係話我哋有共同嘅目標，我哋可以合作，一齊拉晒呢啲衰人。如果我唔合作，咁我就唯有將 A05證供嘅來源講出嚟。唐寶晚，你變咗好多。跟你學嘢啫。多謝。你 OK 嗎？節哀順變。第一次見你嗰陣，阿哥仲喺度，阿爸都仲未死，但眨下眼，佢哋都唔喺度啦，得返我阿哥。韓家唔係仲有好多兄弟嘅咩？如果我放棄晒呢啲嘢，你會唔會接受我？你得咩？要做嘅，我仲係一定要做。你攰啦，你快啲返屋企唞下啦。
法治嘅推行離唔開社會各界共同努力。今日好高興，黃議員邀請咗好多法律界嘅專家同大家分享意見。黃議員，好多謝秦院長促成今次嘅理論實踐與交流。喺我哋交流完畢之後，先至發現法治公平係任重道遠，尤其是一啲弱勢社群，社會應該點樣捍衞佢嘅合法權益，好值得再探索。議員先生，你認為弱勢社群應該點樣捍衞自己嘅權益啊？呢方面我哋唔係專家，我諗要交翻俾法律人士一齊解決。終於開鑼，我多謝兩位今日咁鼎力嘅支持啊！多謝多謝。喂嗱，多謝唔好得把口啊！最緊要第日咧分翻1個半個賭牌俾我，肥貓換筷子喎。如果唔係我要合法收地，你哋都咪使旨意啦。如果冇人黏住法官個仔做 friend， 淨係揸住張紙有鬼用？嗱，總之兩位都係功臣，第時有啲咩利益咪大家分咯嚇。總之我嗰份係搞掂啦，剩低啲手尾就要睇下烈少你咯。啊！聽講法官個仔會提前放監喎。監啊，始終都要放嘅，你咪當俾啲甜頭佢咯。收地成功正式施工，我功德圓滿噶啦。到時你哋想點，我唔理得咁多啦。啊！嚟喂，趁熱食。好，唔該唔該。試下先啦。一位，點解你好似越嚟越瘦咁嘅？都係差唔多啫。有冇睇書啊？你好快翻咗嚟噶咯喎！婆婆講咗啦，要買好多嘢俾你食，要嘈肥翻你。阿爸，其實我唔提前出去都可以㗎。你話咩啊？都係幾個月啫，我聽到。你意思啊？我以前咧見你喺法庭審案，着住個法官袍，好型。唔知以後仲有冇機會見到咧？點會見到嘅？我好快會帶你翻屋企，忍耐多陣好冇？舊嘅唔去，新嘅唔嚟。社會係不斷咁進步嘅，所以舊城區嘅未來只會發展得更加好。講得好，鍾老闆，說話就唔係咁講啦。雖然發展係大勢所趨，但係舊嘅嘢都有佢嘅歷史價值。我代表舊城區嘅居民，希望你哋可以保留大王廟。冇可能喎！喺我哋嘅規劃入面，嗰一帶嘅建築全部都要夷為平地。我覺得保留大王廟完全有可能。我叫周樂文，係陳叔公委託嘅律師。我已經代表舊城區以程序公義向法院申請咗禁制令。係啊，之前我係的確對大家唔住，保護唔到我哋嘅家園。但係而家收地嘅樹有少少轉機，我亦希望大家可以繼續支持我。支持！咁即係點啊？程序公義係要涉及到公眾利益先至可以引用，非常遺憾，居然俾佢哋揾到上訴嘅理據。姓周呢個律師好似以前係你學生，係徒弟挑戰師傅打擂台，俾我都會咁做啊！贏咗就係人都識我，輸咗都係輸俾師傅啫。咁你呢個師傅有幾多成把握贏啊？
你放心啦，佢哋都冇新證據，上訴都係只係個流程嚟啫，你唔使咁擔心。咁幾時再重審？而家緊急叫停，發展商嗰邊損失唔少。我估計大概個零禮拜。放心啦，近排我心情好，判案都順啲。心情好？我仔提早放翻出嚟啊嘛，你唔記得咩？我記得。咁單案贏咗，你個仔係重獲自由，咁咪雙喜臨門咯。冇錯，我仔放翻出嚟又贏埋場官司，的確係雙喜臨門。架車闊路咗好多。羅文，我唔會同你講任何嘢，你都唔好再企圖或意圖教我點樣做嘢。我想話你個手袋打開咗。土地糾紛係屬於民事範圍，而家控辯雙方都喺度，試下可唔可以通過協商達成和解？我當事人唯一可以接受嘅條件就係發展商必須要尊重舊城區嘅土地擁有權，咁樣我哋雙方先至可以有和解嘅空間。法庭已經判咗份地契係偽無，即係土地擁有權並唔存在，塊地要交還俾政府，然後由發展商開發。我哋尊重法律，同時尊重土地嘅歷史意義，尤其係幾百年嚟世代相傳喺呢片土地上面生活嘅原居民。控方律師，乜歷史可以當飯食嘅咩？定係有啲嘢真就係真，假就係假？我張地契係真嘅，法官大人，啲地契真係真嘅。控方律師提醒你個當事人保持冷靜。控方對一審中編號08嘅鑑定報告提出質疑，希望法庭可以批准對呢份重要嘅證物進行重新鑑定。反對，專家證人係用最先進嘅儀器作出鑑定，就算重複100次，結果都會係一樣。結果係涉及公眾利益，如果唔批准重新鑑定，即係違反程序公義。呢個就係我當事人上訴嘅理由。反對，無謂浪費大家時間啦。本席同意控方上訴理由充分，本案將於1星期後重新開庭。恭喜你啊！成功為呢個土地案提出上訴。我根本就唔擅長呢種 case， 多謝你提醒我可以用程序公義嚟打上訴。以後累積多啲呢啲咁嘅經驗，乜嘢 case 都難你唔到。我仲係唔係好明白點解你會揾我嚟？我嘅意思係點解你會揾我嚟做呢件事？我雖然退咗休，但係我仲係一個法官嚟嘅，維護公義嘅使命感一直都喺我心嗰度。我都係做咗自己應做嘅本分啫。唔係個個法官都好似你咁，至少巡官就唔會。正正因為對手係佢，你知啦，好多律師啊根本就唔敢得罪一個法院嘅院長。我揾你，我覺得你有呢份勇氣。我樂意參與打擊官商勾結，證明我冇揾錯人。喂，秦宇，救我！曹太，喂，喂，就呢啲啦，自己走好嘅。
咁你有冇阿莎個電話？阿莎啊，一個月先打一次電話翻嚟㗎。佢話佢打工嗰度啊，好唔方便㗎，所以咧我哋都冇佢個電話㗎。係啊，好似我哋間屋係寫阿莎嘅名，要賣屋㗎，咁嘅授權書啊，都係要揾阿戚長明幫手啊。記住留意住舊城區嘅動靜，尤其是個律師。佢做乜 Q 都冇用啦，真嗰啲地契唔喺你度咩？咦，稀客喎！楊官，坐啊，坐啊。之前約你咁多次都過人事忙啊。搞地契單嘢係有啲忙，但而家 OK 啦。歡迎歡迎，唔該，交到位。食住先，唔使等。好啊。唉，真係冇諗過我戚長榮咁有 face，可以同法院院長同台食飯。每次見你都係咁，就冇意思啦。而家我做份厚禮俾你，就當我補償打你嗰一場。誒，想講喎？曹威爾生前有份保險，係我幫佢搞嘅，大概200零萬。你講笑咋？唔通依家挖翻佢條屍出嚟，補簽翻個死亡證啊？我肯做工程人咪得。不過一定要個遺孀親自簽名，因為佢係唯一受益人。要阿 sa 親自簽？我都冇見佢好耐，都唔知佢去邊。阿 sa 老豆之前賣樓嗰封授權書，唔係你親手俾佢嘅咩？啊！你都真係幾挑通籠㗎喎。嗱，我咩都冇做過，我一心只係等我個仔坐完監出嚟，我同佢過翻啲正常啲嘅生活。以前嘅嘢我都唔想提。係咩？200個唔攞咪益咗保險公司？嚇？可唔可以幫我救一個人？咩意思啊？查下呢個 number， 琴日打出嚟嘅時候佢嘅位置，因為只有警方嘅權限先可以攞到電訊公司嘅資料。救咩人啊？曹威爾嘅老婆仔女。 200幾個？你信啊？你唔信啊？信佢？當我傻㗎？佢幾時都想攞我命啊！係啫。不過佢有句説話講得幾啱，上訴搞掂咗，之前嗰筆爛帳，大家係時候要計計數。難得佢自己送上門。 根據電訊公司記錄，呢個號碼打出個位置響白泥島。如果呢個真係戚長明嘅竇，其實可能我哋係有驚喜嘅喎，咩？係戚長榮擺貨嘅毒倉。我哋喺學堂上嘅第一堂課，教嘅係咩啊？拉粉緊要啲，定係救人緊要啲？梗係救人緊要啲啦。但係呢個問題係，你信得過秦宇咩？唔可以盡信，但係我都去過阮生屋企問過。 的而且確有啲奇怪，所以我亦都揾咗一個舊城區嘅地膽嚟問。戚長榮當時仲係2打6，咁佢同我曹威爾一齊溝阮莎啊嘛，阮莎最後揀咗當差嘅曹威爾，咁戚長榮嘅又冇面又激氣㗎啦。不過舊城區冇秘密嘅，係人都知。而家我覺得最奇怪嘅係曹威爾嘅死，冇人知道佢發生咩事，只係知道佢受咗傷。 但係受咗傷又唔敢去醫院，而且佢受傷當日咁啱有一批軍火係俾人搶咗。而喺第2日，戚長明就爭啲被批軍火炸死嘅。種種跡象顯示，阮莎而家嘅情況好危險。我哋嘅行動部署應該係先救人，後拉飯。知你冇胃口，食啖粥。我而家冇咁辛苦啦。 阿爸，我喺入邊有幫我哋運毒啊！你咩話？馬三寶表弟，我唔幫佢，佢會俾人打死。我已經害死佢阿哥啦！阿仔，有時啲嘢過去咗咧，
就由佢過去，我哋要往前看。佢哋會放過我哋咩？我需要佢哋放過咩？食嘢啦！一見社區點啊？有冇回應啊？不如好似虎牙木棚區咁樣，一把火燒晒佢，等我哋將功補過。都係等回覆啦。等咗幾日都冇回覆啊！有咗決定，佢哋會通知我哋嘅。啊，係啦，有2位善款嘉賓想同你影張合照。冇時間應酬佢，等差唔多開始先。我出返去先。黃蕭議員今朝出席興建老人院慈善拍賣活動嘅時候，突然心臟病發，搶救無效，不幸離世。我哋會為佢舉辦追悼會，悼念佢一生為人民服務嘅精神。王議員，王議員，王議員，佢冇咗呼吸啊！叫乜車？王議員，王議員。我好似喺監獄見過佢喎。早晨啊，巡官，今日係假期，唔阻你上庭。咁就麻煩你跟我哋翻去協助調查韓江嘅命案。你哋揾我協助調查，我都同你哋分析下邏輯。首先，姑勿論啡叔記唔記得都好，就算案發嗰一刻我唔喺佢嗰度，亦唔代表我喺案發現場。第二，你嗰幅拼圖只係見到一對眼，似唔似我見仁見智啦，都好抽象。第三，醫院係一個公眾嘅地方，點解我嘅出現會造成你哋嘅懷疑？因為醫院冇你睇病嘅記錄咯。我原本想去睇醫生嘅，最後冇睇到。但係你應該講緊係連續3日喺同一間醫院出現。你都識講啦，醫院係公眾地方嚟噶嘛。你平時都好少戴帽噶，做咩？真有事啊？做咩？戴帽有問題咩？冇錯，我喺身體上係有少少男人嘅毛病。我去咗3日醫院，但係最後我都覺得，就算醫生問我，我始終都覺得尷尬，所以最後冇睇到，我只係買咗啲成藥食就算。點啊？幫唔幫到你哋啊？不過你哋要記住，舉證嘅責任仍然喺你哋身上。之前你個仔秦一偉喺醫院都出現過，係因為佢揸車撞到韓江。而家你又喺醫院出現，係因為韓江仲未死？我個仔所犯嘅錯誤已經承擔咗責任。你哋懷疑我乜都得，但係首先要講證據。我想提醒你，呢一單 case 入面，仲有一個死得好無辜嘅靚仔，叫做馬山寶。佢比你個仔仲細1年。同我冇關嘅嘢，你唔使同我講。問完未？再講啦，邊度？韓江呢件事，佢心入面一定有鬼。呢一單 case 入面，仲有一個死得好無辜嘅靚仔，叫做馬山寶。佢比你個仔仲細1年。
你再唔翻嚟，我就揾婆婆幫手噶啦。冇事，唔使擔心。韓江呢件事因我而起，係我哋兩個人嘅事。警方係有懷疑，但係佢哋冇證據。我而家最擔心嘅係韓烈，佢知佢阿哥係點死嘅，所以佢喺監裏邊揾人逼你吸毒，就係想向我報復。佢唔會放過我哋嘅，所以你一定要走。我哋一齊走。你走先，我跟住你。你唔走，我唔走。一位。OK， 我哋一齊走，起碼表面係咁。你繼續返大學申請重讀，我繼續做我法院院長。咁婆婆咧？當然帶埋佢去。你話俾佢聽，我哋 plan 去旅行。佢知道越少越好。韓江件事一定唔可以俾佢知道。阿爸，個人渣抵死，我從來冇後悔過。如果能夠穿越翻以前，我會同當時讀緊法律系嘅自己講：係人守護法律，唔係法律守護人。人受制於法律，法律受制於情理，程序公義就係平衡，或者係維護公眾利益嘅一張安全網。總會有一瞬間，你會感到絕望，所有司法手段都行唔通，你唔知道點做前行。喺呢個時候，你就要問下自己，究竟係咩人？咁你就會知道自己應該要做啲乜嘢去判斷。你係唔係人啊？你係神啊！你知唔知啊？人哋係風雲人物嚟㗎。如果你冇100%嘅證據，千祈唔好立亂掂佢。阿豆 ，Madam， 韓烈條 link 嗰邊有消息。我翻過嚟。Madam， 你不如專心跟一單啦，另一單咧交俾第二隊跟啦。睇落去2單，但係其實係一單嚟嘅。馬山姆同韓江嘅死一定同秦宇同埋韓烈有關，所以呢2單 case 唔可以分開，一定要一齊搞。OK。家姐 ，on duty 啊？咩情況？上海浸過水，感染得好犀利，不過都叫做執翻條命，未死就得啦。你哋究竟想點啊？我哋冇咩想點啊！我哋唔會拉你，仲會放你走。至於你阿大幾時會揾到你，同對你做啲乜嘢，咁我哋真係唔知啦。如果我想轉到污點證人呢？咁我就要睇下究竟值唔值得啦。寄封書啊！佢每日準時返法院，收工就返屋企，10足10，朝9晚5。強哥，係時候喐手啦。江少等咗好耐。喂，陸仔俾人救起咗，而家喺差佬手上。你想釣大魚係咪？韓烈啊嘛，係我親眼睇住佢殺馬新寶。佢點解要殺馬山寶？聽講佢收到個告密電話，話馬山寶係撞江少嘅人。其實會唔會係秦宇為咗保住自己嘅仔，然後想轉移視線打電話報串？我只有一個問題諗唔通，就係秦宇點解要殺韓江？或者韓烈會知道？行開啦，做咩啊？行開，差人做嘢。
我哋有證據顯示韓烈同馬山堡嘅死有關，我哋需要請佢翻去協助調查。烈少唔喺度，佢出咗門。咁巧啊？唔緊要啊，我哋翻去搞個搜查令再嚟過咯。唔使咁麻煩，要搜隨便。做嘢。Madam， 揾到個離職嘅女護士啦。醫院離你屋企好近，所以每日食晏你都係翻屋企食嘅。每次翻屋企，你都會經過教堂後面嗰條小路。嗰條小路比較偏僻，冇乜人行，所以如果你每次經過嘅時候見到其他人，你應該會認得㗎嗬。我唔敢肯定，話晒都係大半年前嘅事。可唔可以麻煩你幫我哋認一認人啊？到底係咩事啊？係教堂入邊嘅槍殺案，唔會阻你好耐嘅啫。院長，嚟緊嘅大學演講，我哋安排喺今個禮拜六得唔得？我好攰，改下個禮拜。咁我翻去吹先。唐幫馬，請。唔該 ，Jenny。唐伯伯，如果你冇新證據嘅話，你唔可以三番四次咁向一個公職人員進行滋擾。你講得啱，我哋有新證據。長官，唔好意思，Madam今日有啲忙，所以麻煩你要等等。唔緊要啊。我諗啊，長官你呢排都有啲忙啊，見你喺電視又做下訪問啊、報紙咁樣。我老婆都好中意你嘅，你介唔介意幫我老婆簽個名？你哋係咪安排緊認人？你唔使驚噶，佢睇唔到你噶。你而家慢慢咁諗翻，嗰一日你翻屋企食晏，係咪經過教堂後邊嗰條小路？當你經過嗰條小路嘅時候，有冇見到任何人從教堂嘅後門出嚟？我諗翻起啦，我見到一個男人。係咪就係呢個男人？點啊？唔係佢。我肯定唔係佢。點解唔進行小組認人？證人見到你哋咁樣盤問我，可能會產生主觀偏見，不誠實取證。亦都未必可以呈堂。你中意小組認人，我咪再安排多次咯。可以啊，不過首先你要拘捕我先。你根本證據不足，而家你咁做即係滋擾我。我要正式投訴你。你要投訴我，我阻止唔到。同樣地，我要繼續查落去，你一樣阻止唔到。機票、酒店都訂好啦，呢個週末就可以出發。
可唔可以訂埋郵輪咧？週末之前可以出發到嘅。點解啊？郵輪舒服啲，大家可以休息下嘛。你唔講，你以為我唔知咩？我雖然係退咗咋，但係我啲人脈仲喺度㗎。講得好聽啲，你家陣咧就係協助調查，但係其實咧就係偵訊盤問。你到底同韓江嗰單案有冇關係？你唔係真係殺咗人啊嘛？你唔記得你應承咗我有啲嘢唔好問。我有啲擔心啊。佢哋嘅目標係韓烈，而我同韓烈有個 deal，只要佢喺監獄裏邊唔好騷擾一圍嘅話，我會批准佢老豆韓輝龍保外就醫。哦，唔怪得知啦，你親手送佢入監，你家姐又親手放佢出嚟。冇辦法，等價交換。我哋真係應該要走啦，嗬？呢度發生太多唔好嘅事，太多唔好嘅回憶。我哋3個人去到新嘅地方，重新開始。仲有，我哋冇俾人知道我哋準備要走。我會繼續返法院，一維會繼續返學校申請入學嘅事。總言之，就唔好俾人發覺。我哋要走得快啲啦，越快越好。我去準備。仲有，如果你同一維上咗船見唔到我嚟嘅話，唔使驚，你哋過去先，我跟住會翻嚟揾你哋。OK？ 你點解咁樣講啊？我有啲驚喎。嚇？我話如果啫。撳翻杯啦，順下條氣。點啊，胡 Sir？係咪收到投訴啊？你哋都知啊？咁查案係咁噶啦，大 Sir。我哋懷疑邊個咪捉佢翻嚟問下咯。咁冇理由得佢一個，我哋唔搞得噶嘛。好，佢份投訴咧唔係直接俾 CP 嘅，而係去咗 CSP 嗰度。依家我哋呢個 CSP 咧，仲係達卡馬走咗之後先升上嚟嘅，咁所以份投訴咧就翻我呢一度啦。咁即係咩意思咧？因為秦宇唔想搞大件事。點解咧嚇？用下腦啊！佢作賊心虛。即係佢係特登帶我哋，等我哋唔好再跟佢。冇講咁多啦。